好啦，今日咧我哋又拍另一個開箱酒店，咁咧就係咧星野嘅呢個 OMO 5咧五反田呢度。咁呢間就真係最新開嘅酒店啦，佢哋集團。咁咧就睇下個房間係點先，今次。哇，都好大下喎，同埋呢個景咧都非常之開揚，好靚嘅。好啦，咁嚟睇下裡面點先。哇！呢個景都幾無敵嘅。咁我哋呢間房係一個 deluxe 房嚟嘅，咁所以咧就應該係比一般咧係都大啲嘅。咁啊，仲有一個窗台位置啦，有 sofa 啦，咁都有個小嘅廳嘅，有埋台凳咁樣啦，亦都有個大電視同埋 coffee corner 啦。咁個床咧都好大下，同埋都幾闊落嘅呢個位。咁另外亦都當然有一個洗手盆位啦。咁啊睇下個沖涼房啦。沖涼房咧都好大下嘅，同啱啱嗰幾間咧都差唔多啦。咁咧廁所位咧就另一邊啦。咁呢個廁所就當然冇Osaka 嗰個咁大，但係都已經係幾舒服㗎啦。咁成個房間當然入嚟最殺食就係個景啦。咁行入嚟咧，其實就個 view 咧真係唔錯嘅，同埋真係咧睇晒前面係冇嘢阻擋嘅。